如香。原來情動正是這樣，曾忘掉這種遐想，這麼超乎我想象。但願我可以沒成長，完全憑直覺覓對象，迷糊地迷戀你一場，就當風雨下潮漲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錯看了都好，不想證實有沒有過期望。是無理，但有心將迷像戲，誰又會似我演得更好？從眉梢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。是無理，但有心暗來明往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相信好多人都有經歷過呢個故事嘅，其實真係好想啊！唔知你感唔感受到咧？真係好想翻返去細個嗰陣時咧，即中學嘅時候咧，我哋揀我哋嘅伴侶咧，真係唔使諗啦。雖然覺得好傻啊，但係永遠都揾唔翻呢種感覺㗎啦。所以我哋捉咗一數好想，我同叉士講好想，我哋 share 翻呢個感覺。是無理，但有心。誰說這算是情愫？